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試下咧呢個冰貨嘅家鄉雞。咁咧，我哋咧買翻嚟啦，然之後咧就擺落去，擺落去氣炸鍋嗰度啦。一磅咧，磅半咧就大約應該有6嚿到啦，6至7嚿到啦，如果冇記錯。咁咧就擺晒落去350度火15分鐘，撳着佢。大家好啊，15分鐘原來真係好快過。我哋而家打開嚟睇下，係同頭先未煮嘅一模一樣嘅。但我哋試下先，不過咁鬼熱點食咧？試食都係一個難度。靜靜聲，使唔使再耐啲？定係夠窿？試下先。你點食啊？咁熱？哇，好脆喎，clock clock 聲。係脆嘅，不過真係好熱。咁你轉頭先再試食咧？但係我個人嚟講咧，越中意燶啲嘅，重口味。我話擺翻落去，撳多5分鐘，一陣翻嚟睇下個樣嘅，再點。拜拜。翻嚟啦，5分鐘完咗啦。咁我哋咧睇翻嚿雞啦，哇喳喳聲！我頭先嚿我啱啱食過。真係好熱咧，咁所以咧我就切開佢啦。哇！都真係雞嚟嘅喎，有骨嘅喎。我以為係冇骨添啊。你食唔到咁熱？唔得啊！同埋有少少辣㗎。哇！好嚟㗎，有同牛煙㗎。我見到啊！講講係好脆啊，啲雞係好味㗎。咁係咪真係有辣辣地嘅肯德基嘅感覺咧？都有肯德基嘅感覺嘅。少少辣，輕微嚟鹹咗少少，重咗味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嗰種食濃味少少咧，飲啤酒咧 very good。拜拜。